首先我要介紹我自己啦，我叫 Samantha Wong。第一個人我一定要多謝嘅咧，就係我哋嘅 Ultimate Amy Wong， 佢係我哋嘅大家長，佢係我哋嘅富貴嘅媽媽。呢度每一位嘅 Ultimate Agency， 佢帶領住我哋去行，多謝我哋嘅 Amy Wong。咁其實咧，我相信我哋每一位由出世 BB 開始到成長，成為而家嘅大人，我哋都係不停咁去學習，希望可以做更優秀嘅自己嘅。同樣我哋嘅時代都係不停咁嘅改變，由以前嘅大哥大到而家嘅智能手機都係不停咁去改變，所以我哋係冇可能可以停留住喺同一個位置嘅。咁其實以前嘅我咧係一個頭腦非常簡單嘅女仔，之後大個少少嘅時候咧，我就變成咗一個戀愛大過天嘅女仔啦。咁嗰陣時嘅頭腦咧係所有都係拍拖戀愛，愛做家庭主婦，愛做媽媽嘅。咁後期啦，願望成真啦，我真係做咗2個小朋友嘅媽媽，係做咗2個小朋友嘅媽媽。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人，當我哋做媽媽嘅時候，我相信特天 JC 都係一樣嘅。我哋會開始有恐懼，我哋唔知道接住落嚟，我哋究竟去做啲乜嘢，可以令我哋更加好，可以提供好好嘅營養俾我哋肚入邊嘅 BB， 可以慢慢咁帶領佢做更加好嘅一個優秀，以後成為更優秀嘅人啦。咁其實我嗰陣時就開始覺得上天The moment 我有 BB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上天係好似一直喺度 prep 緊我哋每一個人，即係做媽媽嘅我哋 prep 緊我哋去成為一個更優秀、更強大嘅人，去面對我哋人生嘅每一個挫折嘅。咁其實佢同我哋每一個新朋友要加入富貴集團嘅新朋友係一樣嘅，因為一個新人加到入到嚟富貴集團，入到嚟 Ultimate Team， 佢哋會好模糊，究竟接住落嚟佢哋將要做啲乜嘢，佢可以喺呢一個行業去發展，就好似我哋每一位領袖咁樣去點樣去 shine 啦。咁但係喺呢度新朋友，你哋唔需要擔心，點解呢？因為你哋並不孤單嘅，因為我哋呢度 Ultimate Team， 我哋有一班好優秀嘅領袖，去慢慢好耐性咁去帶領住你哋去學習，同埋去變得更優秀嘅。咁如果因為我以前咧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人嘅，點解我今日可以企喺呢度，同埋可以攞到2024嘅 Top DSC 咧？其實所有嘢都係我哋嘅，即係我自己本身咧，我係覺得係我嘅貴人，我 Amy Wong 慢慢去帶領住我去成長嘅。咁如果你哋都覺得你哋好有少少似我覺得自己懵地，其實唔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但係又覺得自己又好似幾掂嘅喎，係 fit 馬嚟嘅喎。咁呢個團隊 Ultimate Team 絕對可以幫助到你嘅，因為以前嘅我咧，其實識我嘅人都知道，以前嘅我係少少溫柔啦 ，OK， 少少溫柔，咁膽又細地，咁好怕醜下嘅，冇乜咁講嘢。到今日嘅我依然係幾溫柔 ，OK， 咁依然係幾溫柔，咁冇咩怕醜，少少啦，都係有少少怕醜，同埋其實係好有自信嘅我嘅。咁喺呢度係所有係多謝我哋嘅 Ultimate Team 嘅，咁同埋多謝我自己啦。OK， 講到最尾咧，其實我係好想借住呢個台去多謝我嘅mother啦，因為係佢帶我嚟到呢個世界嘅。佢帶我嚟到呢個世界，佢俾咗好多希望，佢俾咗好多鼓勵同埋愛，去成就我內心咁強大，而去面對我生活上嘅所有挫折。咁亦都係頭先 Emily 有講其實 Amy 係唔識我媽媽，係因為我媽媽嘅離開，所以我認識咗 Amy。咁上天俾咗我人生嘅第2個媽媽 ，OK。佢俾咗人生嘅第2個媽媽去帶領住我去行我未來嘅40-50年啦 ，OK， 因為我要同佢一齊慢慢咁去變老，一齊成長，慢慢去變老嘅。咁我多謝佢啦，因為係佢去帶領住我去行，同埋 transform 我嘅。
最尾我所有嘅成績唔係我一個人嘅，係多謝我嘅 team members。without 佢哋冇今日嘅我，係啦，多謝佢哋。多謝我哋嘅Ultimate Amy Wong。last but not least， 我都要多謝我自己，因為所有嘅嘢都係因為要有我嘅勇氣，我嘅努力。Yes， thank you Samantha Wong，well done Samantha。Thank you everyone。Very good。Come to Mama。Thank you Amy。Thank you so much。So proud of you. I'm always so proud of you. 好感動啊！呢個就係 Ultimate Team 嘅。